今日實試嘅咧就係荷蘭 Mola Mola Tabegi 嘅解碼。呢部解碼推出以嚟咧，一路都係受到用家同埋評論員最奄尖嗰啲評論員都讚賞嘅。口碑咁好，當然唔係淨係因為佢個樣或者佢嘅功能啦，而係佢真正做到130dB 超高順噪比啊，係接近24bit 嘅理論極限啊。咁究竟呢部10萬找翻少少，拎上手唔係好重嘅解碼，有啲咩符 fee 可以喺咁短時間之內突圍而出呢？同埋就算佢幾勁都好，佢播出嚟嘅聲音又啱唔啱你聽先？即刻同大家講解下，同埋錄啲音俾大家聽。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荷蘭 Mola Mola 嘅旗艦解碼 Tabegi。正式介紹之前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各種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reefasan.com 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呢，有新片你就唔會錯過噶啦。咁我哋開箱啦，跟嚟係條 Tellurium Q 嘅 Silver 線啊，好似嗰啲神秘裝備咁樣啊。打開咗啦，說明書啦，跟住係機嘅咯，好啦，攞出嚟啦，個樣都好特別。跟嚟咧有一對 Neutrik balance 拿頭轉 RCA 拿頭嘅，因為部機嘅模擬輸出只係得 balance 嘅啫，所以俾你轉啊。咁呢個轉插咧我都有，唔使拆原裝啊，超級簡單，開完啦。部機咁細，睇睇機背有乜啦？右邊開始睇戲 IC 電源插，我當佢90至270V，真係 universal voltage。然之後各種數碼輸入 USB、光纖、AES CPU、SPDIF、網線同埋 HDMI 嘅 I2S。跟住上排平衡端子嘅立體聲模擬輸出，同埋兩組耳機輸出，包括平衡嘅4片 XLR 同埋單端嘅6.35mm TRS 輸出。荷蘭人手製造啦，順便睇埋個機底啦，好特別噶。前面呢個位咧係用嚟接收遙控信號嘅，機底唔係用傳統嘅機腳，係成隻滑翔船咁樣兩條直條扶起成部機嘅。有冇聲？有聲。OK， 校音量咧就會係咁樣顯示啦。呢個係校音量嘅，咁佢就係得負數嘅咋。咁呢一個咧就係 mute 掣嚟嘅啫。呢個就係 source 4組 preset 任你校。咁但係如果你刪咗 volume control mode 咧，刪咗佢之後咧，呢4個掣咧就係直接4組 preset 嘅直接按鈕嚟嘅。咁佢就會顯示唔係音量咯，顯示翻嗰個 direct 呢個字啦。咁啊，部機你係冇開關掣㗎，就都係用 app 刪。好啦，跟住等條魚出現啦。咁荷蘭 Mola Mola 咧，2011年有兩位音響工程師 Peter van Amerongen, Jan-Peter van Amerongen 同埋 Bruno Putzes, Bruno Putzes 一齊創立嘅。Mola Mola 咧，其實就係翻車魚 Ocean Sunfish 嘅俗稱，而佢哋所有型號都係用魚嚟到做名嘅。例如今次實試嘅解碼 Tabegi 就係一種叫做大蓋巨支鯉嘅熱帶魚。呢兩位工程師有啲咩來頭呢？Peter van Amerongen 係創辦世上最好聲嘅 Class D 模組之一嘅 Hypax， 所以 Mola Mola 嘅母公司其實就係 Hypax 啦。至於 Bruno 咧，曾經喺 Philips 擔任 D 類擴音機嘅首席工程師，響 Green Audio 同埋 Hypax 同時做研發主管，咁之後創辦咗 Key Audio、Purify 同埋今次嘅 Mola Mola。講翻今次嘅主角 Tabegi 解碼係半闊機身設計啦，機身都係好靚嘅航天鋁材嚟到製造嘅。我哋一路睇住機入邊一路講啊。供電咧就係廠方自家設計嘅低噪音開關供電啊，咁再加埋個金屬罩遮佢，減低干擾啦。呢部機主要分開兩個線路板處理信號啊，一份集中數碼，一份主攻模擬。第一塊板咧就會將所有輸入嘅數碼信號先升頻到32bit 3.125 MHz， 用佢內部嘅100 MHz SC Cut 實驗室級別嘅精振器，令呢個升頻更加之精準啊。然後進行高達7階嘅 Noise Shaping。再轉做 PWM 脈衝寬度調變嘅格式。第二塊板咧就裝咗兩組單聲道嘅解碼，用 Discrete 嘅32級 FIR DAC 同埋1級嘅4階濾波 IV 轉換器，將 PWM 信號咧轉做模擬輸出。呢種做法咧冇 Delta Sigma 解碼嘅 noise 啦，亦都避免咗 RER 好容易出現嘅線性失真問題啦。咁啊睇睇規格，一定要睇啊！信噪比高達130dB 啊！已經係逼近24bit 音訊嘅理論極限啦。現時市面上最頂級解碼晶片，其實最多都只係大概做到22bit 嘅動態範圍，同埋20bit 嘅線性嘅啫。所以呢部解碼嘅規格咧係真係幾勁啊 ！Jitter 10Hz 以上少於1皮秒，1kHz 以上咧少於300飛秒。
咁啊尺寸咧就如圖所示，重量係5.2公斤嘅啫。求神並不是講夢想可會變真。點樣先可以人更高？陽光多燦爛，可我的自由行駛得緩慢。無力對抗，躲進你視海。也許一天我變做如水在你內。Yeah, now I'm such a do you have to let it linger? Do you have to? Do you have to? Do you have to let each and every time I turn around to leave? 好啦，咁啊用 Mola Mola 咧，佢就有實體遙控嘅，不過要另外俾錢買。咁如果唔想俾錢咧，就要用 app 嚟做遙控啦。Mola Remote 左上角開關掣啦，冇乜特別。下邊嗰啲都係開耳機啊、閂耳機啊咁樣。咁啊右上角睇睇有咩設定。重要咧就係睇呢度啦 ，output level 有3組模擬輸出增益可以俾大家揀，0.6 volt 咁呢個少啲人揀啦，因為佢好細嘅啫。2 volt 呢個咧就係 Redbook Audio CD RCA 嘅標準輸出，咁另外咧就係6 volt。咁如果你係想佢接駁後級或者係原喇叭嘅話咧，咁你就要 set 6 volt，然之後將個音量校翻細。咁如果一般你當佢係純解碼嘅話咧，好老實，除非你個系統個 gain 真係唔夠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2 volt 嘅聲音係比較幼細啲、自然啲、舒緩啲嘅。咁我就揀2 volt。好啦，跟住咧就要睇4個 preset， 你會見到佢有7種輸入，得4組選擇，所以最尾你係要7揀4嚟到用嘅。我哋睇睇 Roon 喎，而家呢部機呢一個 IP 就係 192.168.1.75 啦。咁你喺翻內聯網任何一個瀏覽器打翻呢個 IP 都可以做呢一部機嘅一啲基本嘅網絡設置。最高支援 32bit 384 kHz。DSD 咧係可以上到去 DSD256嘅，好大路嘅規格啦。部機嘅硬體音量亦都會同步一齊下噶啦。又係開咗佢超過1個鐘頭啦，室溫又係25度、40度左右啦。咁40度咧，你摸上手咧就叫熱噶啦嚇，咁但係就唔會辣嘅，係熱啫。嗱，個擴音機就38度係咪？咁個擴音機都開咗成個鐘喎，啱啱一齊聽嘅喎。咁但係 OK 嘅，佢穩定啦，同埋佢都唔會話太過分嘅。咁啊 Roon Core 咧就係 Rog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跟住就係直接去到 Mola嘅 Tabegi， 咁然之後 Analog Out 直接接駁煲打嘅合併機866 Integrated。而家 Mola 就純粹做翻解碼嘅啫，直接接駁喇叭咧就係 Magical 嘅 A3。Okay to use this bus for transport on a holiday, they're with it. Which ones? That's my own following you. Let it be, let it be, let it be, let it be. 好，今日講一個聲先，晶瑩剔透又細，聲音嘅餘韻係伸延得好靚嘅。咁連帶住聲場嘅演繹啦，好立體嘅聲場啦，唔係 2D 係 3D 啦，前後上下都有，而且仲係夠闊夠大啦。咁啊人聲中音亦都當然係有感情啦。同一時間佢個中低音嘅量咧係比我想象中多㗎。呢個解碼都係呈現出 high end 嘅嗰一種聲音嘅水平，嗰種高貴啦、空氣感啦、逼真嘅音效。而我係用緊佢而家賣緊嘅價錢嗰個標準嚟到去 comment， 即係話你而家街度可能賣緊10萬蚊，嗱唔係平嘅 OK， 都係 high end 嘢㗎啦。但係同一啲比佢更加貴，可能係去到20萬等等呢個價位嘅解碼咧，佢係
未至於有過之而無不及，但係都同你平起平坐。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難做到。我係 R2R 嘅死硬派，我要啲嘢穿牆角壁，哇要觸手可及，要啲結着起晒邊嘅，喂佢都做得到喎。咁我唔係㗎，我要嗰啲音色好靚嘅，我要 Delta Sigma，我淨係聽歌仔嘅啫，佢又做得到。即係難怪咧，喺過去嗰幾年裏面，你會見到即係好多評論都對佢讚不絕口。好啦，咁啊讚咗佢好耐啦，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咧？因為世界上冇呢個完美嘅產品，呢部亦都唔會例外。而我每一次咧都會講下一個產品嘅不足嘅。佢淨係得立體聲嘅平衡輸出，佢係冇立體聲嘅單端輸出嘅。咁你加一個轉插咪得咯。只不過就係我都買到呢個價錢嘅機啦，你不如俾埋個 RCA 嘅接駁我啦。咁耳擴咧我都有試過，佢耳擴又係好好力嘅。佢可以推到一啲平板振膜嘅耳機，都係一樣好自然。點解佢嘅耳機輸出要擺喺機後邊呢？即係你見到大部分嘅耳擴都係啦，都係擺喺機嘅前面噶嘛。咁擺喺後邊咪唔方便咯，係咪？咁第三個不足呢，我知道廠方嘅設計，佢顯示一定要熄係有原因嚇，為咗好聲。咁坊間有啲解碼美輪美奐嘅顯示，咁但係佢呢一個圓窗仔呢，就只係顯示最基本嘅資訊一陣間嘅啫。嗱，好老實，自從我搬晒啲器材去英國之後咧，呢度其實係需要重新起過一套系統嘅。咁喇叭我揀咗啦，擴音機我揀咗啦，Room Core 我都揀咗啦。咁但係解碼咧，我係一路都未揾到一個心水嘅產品，因為我唔想買太貴，但係我又唔想買得太曳。有冇啲價錢係其實同我部擴音機啊，同我個喇叭差唔多價位，然後佢又真係可以做到又高水平同埋方便我試機咧？喺我心目中係有啲選擇嘅。而呢一部 Mola 嘅解碼 Temagree 肯定係我心中頭三甲，我覺得係值得買入嚟做參考器材嘅產品嚟嘅。即係如果你咧都係想聽一個好全面嘅聲音，心目中嘅價位係呢一個價位嘅器材，接受到新品牌，接受到一部機輕輕地都可以好聲咧，咁你真係唔可以睇漏眼 Mola 嘅呢一部 Temagree 解碼啦。好啦，實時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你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賣幾多錢、最新售價啦，同埋喺邊度可以試聽。Review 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啊，除咗呢部解碼之外咧，最近我哋都試咗好多其他機嘅。咁呢部啱唔啱你咧？啱嘅話你記得睇埋啦。咁今次實時嚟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係咁，拜拜。